上次咧就教咗大家煲呢個山藥紅棗蘋果水飲，係呢個朝頭早飲嘅。咁咧呢個飲咧就要飲1個禮拜先嘅喎。咁飲完1個禮拜之後咧，咁我今日咧就再加一樣咧，就係去水嘅湯水，咁俾大家認識下。呢個湯水咧就係黑豆加薏米。薏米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去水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嘗試去煲啦。咁記得啦，仲有紅棗4至5粒左右。咁我哋如果你用薏米嘅話咧，薏米咧我就用熟薏米，就唔使浸嘅。如果你用生薏米咧，就要提前2個鐘頭就要浸定㗎啦。黑豆咧我就用1/4個 cup， 裝起佢。然後倒入個煲度嘅。薏米咧都係一樣，1/4個 cup， 但係要洗下佢。材料咧就備好晒啦，有紅棗呢個咧已經洗咗嘅薏米，跟住咧仲有咧1/4嘅黑豆，咁就有成600ml嘅水，因為一陣間可能要煲好耐。咁咧黑豆咧就唔好咁樣直接煲水喎。咁我哋首先咧要去咧加熱炒下佢嘅，炒下佢咧就要令到佢啲豆咧即係啲腥味炒出嚟，然之後咧就炒到佢咧啦啦啦聲嘅，然後即係每個豆都爆開嘅，咁先至加水加其他料入去煲。而家咧可以睇到咧啲豆咧基本上咧都開始爆開㗎啦。爆到啦啦聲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呢一個嘅薏米同埋紅棗入去，我哋加晒入去薏米紅棗，攪下佢啦。跟住我哋就加600ml嘅水，咧就要冚蓋煮滾佢，跟住咧我哋較中火煮45分鐘。而家咧就水滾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咧較到咧中火。冚蓋嘅，冚蓋煮下。不過咧，你可以咧掩住個蓋，等佢咧冇咁會盤啊，唔使盤，咁就好啲。跟住較45分鐘，咁就得啦。5分鐘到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煲到呢個程度，咁大概都係1碗水左右。咁大概咧就係咁樣嘅程度就得㗎啦。咁啲渣咧你可以掉咗佢，可以唔使食嘅，淨係飲佢個水就得啦。要記得就係飲完山藥水1個星期之後先至煲呢一個。咁就大家可以嘗試下煮下睇下得唔得？